主耶穌，感謝你呼召我哋成為光同埋鹽，求你賜我哋勇氣，唔懼怕人嘅眼光，敢於喺合適嘅時機，以溫柔謙卑嘅心傳講你嘅真理，挑戰唔公義嘅事，免我哋因貪圖討好而妥協，幫助我哋定睛於你嘅喜悅，用愛心說誠實話，賜我哋智慧，知道點樣喺唔同場合見證你，鼓勵身邊嘅人走義路。願我哋嘅聲音成為溫暖嘅提醒，引導更多人認識你嘅公義。